翻到嚟下半集嘅民生無小事啦。頭先呢，我同環保署助理處長咧蕭 Sir 咧就傾咗咧整體嘅環境啊、廚餘嘅問題啦。咁呢集咧 Grace 我哋要同物管嘅朋友傾下咯。係啊，物管咧都係扮演好重要嘅角色啦，同啊業戶方面去溝通啦，點樣去推行啊，甚至可能咧點樣去推進嚇。咁請埋呢位嘉賓就係香港物業管理聯會嘅會長黃建平會長啦。Hello， 黃會長你好。係，大家好，大家好。係啦，黃會長，我哋成日講咧環保就係人人有責啦，其中咧處理垃圾啊、廚餘等等呢啲咧都係一個比較繁瑣嘅問題嚟嘅。物管公司喺呢方面嘅角色係點樣嘅咧？呢個都係我哋7×24每日都要做嘅工作啦。咁自從垃圾徵費開始即係加強咗宣傳之後咧，咁呢個垃圾分類啦，咁啊喺屋苑啊或者大廈裏邊咧都係頻繁地執行咗嘅。咁至於廚餘嗰方面咧，就應該近期係比較重視啲啦，因為帶出咗個課題就係原來香港有1/3嘅固體垃圾咧都係廚餘嚟嘅。而就算我哋最近成立咗有2個O-Park 啦，咁每日都大約係只係可以消化到600噸嘅廚餘。咁全香港咧初步估計每日有3300噸嘅，咁呢一個都造成咗一個好大嘅差額啦嚇。咁但係又要諗翻喺2021年之前咧，根本咧我哋處理嘅廚餘咧係不足咧係1%嘅，即係。睇翻呢，就係話喺局方同署方呢，喺呢幾年嚟呢，就加上市民嘅合作呢，我哋就已經係將由不足1%去到20%呢，係一個幾何級數嘅上升㗎啦。咁我希望政府同市民呢，可以繼續合作呢，將呢個距離呢係繼續收窄嘅嚇。其實我哋見到呢物管嘅朋友呢，都係全力支持呢喺唔同環保工作啦、廚餘啊。咁嗱，你見到啦，其實而家呢公屋呢已經基本上放咗廚餘機㗎啦。咁而舊年7月開始呢，我哋私人嘅屋苑呢都開始呢係有啲申請俾佢放廚餘機啦。會長，你睇翻其實呢個進展你滿唔滿意，或者呢個進展個成效又點樣呢？嗱，公屋嗰方面呢，我哋就覺得好成功下嘅嚇。咁因為佢差唔多去到個目標就係1座1桶啦嚇。咁亦都係大約500伙度就有一個桶。咁再加上有誘因啦，因為佢有啲智能回收桶。咁個居民嗰個反應呢係唔錯嘅，但係因為呢可能係智能化，咁公屋咧就幾多長者啲公公婆婆可能喺個使用方面咧就唔係咁要教育下先得。咁識，咁亦都我見咧就淨係得初期啫，間唔中即係好多時咧個智能回收桶都係未有呢一個同事咧係駐守嘅，因為人手始終唔夠。咁變咗有陣時唔識用嘅時候咧，咁可能就會對個回收桶咧就有啲唔恰當嘅動作。咁啊，甚至乎有啲就唔係倒咗去裏邊嘅，咁啊令到個回收桶個環境咧就未必咁好。咁久而久之，有啲朋友想用嘅時候咧，就反而望而卻步，我都係唔用啦咁。咁睇翻個回收量咧，我哋覺得咧係有上升嘅空間嘅。係呢個公屋。咁至於私人屋苑咧，因為最初咧政府嗰個試點就係希望用個1000伙以上嘅屋苑嚟做單位，咁配置呢個智能回收桶，咁但係咧香港超過1000伙嘅屋苑咧就都唔係太多嘅，咁而最初咧就應該上年都係110幾伙度啦，去到今年我相信都係大約唔會超過200。所以頭先阿蕭 Sir 都話應該放寬咗呢一個嘅銷售限制，放寬咗㗎啦。咁我哋咧就因為睇到佢下底有個註腳，就係每500座500伙有一個桶啊嘛。咁我哋有啲中小型管理公司，你都知我哋管唔到1000伙嘅，咁就去同環保署傾，亦都有啲NGO 咧就同我哋聯絡翻。咁啊少過1000伙嗰啲咧，佢就會提供一啲唔係智能回收桶，就普通嘅回收桶。咁普通回收桶咧，佢個分別就係只不過冇智能，同埋係冇呢一個獎賞嘅啫。但係對於落去一個中產階級嘅屋苑嚟講咧，就相當有幫助嚇。同埋我哋亦都係指示翻嘅工作人員吸收咗公屋嗰個經驗咧，就一定要保持個桶嘅清潔。同埋第二樣咧，桶嘅擺放位置好緊要啦。因為啲桶咧，你又唔可以露天，
係冇錯，即係落雨嗰啲係咪？係但係如果你純粹封密空間咧，咁嗰陣味咧就可能係散唔到就唔得，係啦。所以就辛苦咗即係駐村啲同事咧，就要揀選啲合適嘅位置。咁好多時我哋都同埋業主委員會啊或者法團啊一齊去揀位置嘅。咁揀完之後咧，我哋都會聽街坊嘅意見，咁去盡量擺到一個最合適嘅地點嚇，去爭取呢個最大嘅效益。咁反而呢啲自覺性嘅回收咧，個效果就唔比呢一個有獎賞性嘅差。所以我覺得獎賞同冇獎賞咧，開始喺香港嘅市民裏邊咧，係做回收嚟講咧，係唔係一個擺喺一個最高點？係咪都可以做到咧普及化去應用咧？你自己睇。嗱，我哋亦都同個食環署咧，我哋每半年咧有同佢開一次會嘅，就關於全面性嘅垃圾收集啊、環保設施啊，甚至乎係鼠啊、蚊患啊嗰啲嘅。咁我哋喺2023年頭嘅時候咧，有同佢哋傾過，就傾過單棟大廈，因為單棟大廈根本個大堂啊，或者有啲空位啊，即係唔好講話環保回收啦，連坐我哋啲同事都冇位嘅，大堂都企喺度缺乏個位置啊。係啦，亦都同個現任阿副處長我哋去睇過啲單棟樓點樣擺，因為嗰陣時佢都俾意見我哋，喂，可能擺啲膠袋啊成，但係膠袋你分類就得啫，廚餘唔得㗎嘛。係冇錯，啱。呢個牽涉到衞生問題添。係啦，咁佢哋亦都想盡辦法做咗2種方案。第一種就係流動回收車，就定期咧就喺某些試點嘅地點咧就擺啲回收車，就叫啲街坊去擺嘅。咁第二個咧就係盡量利用政府嘅產業嚇，佢食環署行先啦，就係街市啊，或者一啲康文署嘅地點啊，或者佢政府辦事處啊，一啲停車場啊嘅地點咧，就有個回收點嘅。咁就盡量方便一啲唔係大型屋苑嘅市民咧，可以係盡量去到佢最近嘅地點咧，係做呢個廚餘回收。呢個我覺得相當好。咁因為可能差唔多啦，今年都年尾，有可能再聽佢哋嘅好消息，睇下有咩進一步嘅數量增加啦。頭先佢咧就喺我哋上半集嘅時候咧，都講咗部分嘅好消息啦。如果大家有留意聽到嚇，咁其實咧頭先講咧，即係一啲大廈方面咧，可能係三無大廈啦，甚至可能係一啲單棟大廈啦，其實會唔會較難去推動咧？尤其是可能係位置唔夠啦，又或者係居民方面唔係咁了解，又或者冇業主立案法團等等，呢啲係咪都會較難推動㗎？因為個接觸點問題，所以你接觸點廣同埋接觸唔到咧，就會形成呢個宣傳嘅盲點。係冇錯，唔係個心態問題。第二就係話咧，三無大廈我哋初步嘅估計咧，就2種業戶會多。第一種就係我係業主，長期居住，但係年紀大。第二種咧就係一個避雨亭形式，就係我租住嘅啫。我有好嘅地方，我會搬走啦，即係喺過客心態。咁呢2種情況咧，就係一個心理上、一個體能上咧，都係唔容易去驅使到佢哋係攞一啲廚餘咧，即係喺佢哋嚟講係一個叫做額外嘅事情咧，去到一個比較偏遠啲嘅地方。咁你話如果譬如而家我哋做緊嘅聯廈聯管啦，好多時都係近住嗰區嘅。咁我哋相信就話，如果落咗樓下，你步行唔多過3分鐘而清理到個廚餘，其實啲大型屋苑你都係差唔多時間。差唔多係咯。咁變咗我哋都同緊環保署嗰邊傾，就係可唔可以喺啲街度擺啊？咁另外咧就係可唔可以利用綠在點點？因為綠在點點咧，而家個數目咧就已經係逼近便利店㗎啦，有800幾間啦，即係每一區都有40幾個，即係類似咁樣一間係做緊。係啦。咁如果綠在區裏邊嘅廚餘，即係如果都可以擺到，或者擺啲門口啊位，佢可以係24小時擺嘅時候咧，呢一個都不失為咧係一個便民嘅方便嘅，係啦。即係呢幾點我哋都睇睇可唔可以幫到我哋嘅三無大廈嘅業戶啦嚇。嗱，會長啊，我哋要推動呢一個嘅環保咧，其實物管業界咧起咗個好關鍵嘅作用嘅。我哋都見到其實物管業界同法團咧嗰種互動都係好需要，都好強嘅。嗱，我哋見到未來嘅方向，不論廚餘機啦、環保唔同嘅回收啦，其實喺物管業界點樣更有效同業主立案法團或者業委會保持溝通咧？另外，其實佢哋關唔關心就係話，即係嗰個所謂嘅成本上漲而影響到佢哋本身日常嘅管理嘅咧？嗱，我諗事實就勝於雄辯嘅。我哋睇翻
最近嗰3年啦，2021至2024年底嘅回收數字咧係上升嘅。咁而氣費嘅數字咧係下降嘅。即係換句話講咧，就係香港嘅市民咧就已經係齊心合力咧，咁係滅廢減廢㗎啦。咁點嚟咧？就大家嘅動力咧就係致力於就係溝通成果啦。呢個溝通成果亦都好依賴咧政府嘅推動。因為政府喺3年前咧就差唔多鋪天蓋地咁去推垃圾徵費，政府都好積極㗎啦，其實係啦。咁呢個咧，雖然我哋唔使做垃圾徵費，但係我哋要減廢啊，要保護我哋屋企嗰個心態咧，已經注入。又或者意識上面咧，其實係真係高咗㗎。係啦，冇錯啦。再加上記唔記得嗰陣時 Covid 咧，我哋啲小朋友韞住喺屋企啊嘛，咁睇電視嘅時候就會同爹哋媽咪分享，咁亦都係注咗入腦。其實而家好大程度咧係啲小朋友帶動嘅。咁作為物業管理公司咧，喺而家推動環保咧，比起20年前我哋做先鋒嘅時候咧，已經係容易咗好多啦。以前佢係覺得咧環保咧係成本高嘅，而家咧當你睇翻個社會成本擺翻落去你實際嘅經濟效益嘅時候咧，大家都覺得呢一件事係值得做嘅。我想問下咧，近年咧即係唔少環保政策啦，亦都與時並進啦。譬如頭先我哋講智能廚餘機等等啦，其實喺物管員工方面培訓或者參與程度係點樣？點樣提升翻佢哋即係嗰個認知度咧？嗱，因為市場上咧其實大廈嗰個監控咧，或者係大廈嘅營運咧，亦都漸趨智能化㗎啦。咁環保咧，只不過係大廈嘅智能化嘅其中一個部分嘅啫。咁喺整體員工喺智能化嘅配件認識同埋使用操作上咧，係提升咗嘅時候咧，對於環保即係純粹即係環保呢一 part 咧，佢哋係冇乜太大問題嘅。反而就係咧。我哋多咗啲新嘅工具嘅時候，喺開頭咧係要令到啲居民啊，佢哋去適應啊，或者一個唔同嘅做法咧，或者個地點唔同咗咧，喺通告指引或者係口述方面咧，係啲同事做多咗功夫咁解嘅啫。營運方面咧係冇問題嘅，你反而覺得就係越先進咧，佢哋越做少咗嘢，同埋越減低個抗拒性啊，即係個投入性係高咗嘅。就係以往咧，即係物管業咧都係講緊話係朝陽行業啦。咁其實咧多咗智能化咧，人手係咪可以減少啲咧？物管業我哋係覺得係朝陽咧就一定係㗎啦，因為基本上咧你都唔擔心揾唔到嘢做，冇錯。只要你唔係有太咩嘅唔好嘅聲譽啦嚇。咁多咗機械咧，多咗呢個智能化咧，其實對物管嘅專業咧，仲更加被認同添，因為人口老化啦，我哋嘅人手咧，只會係越嚟越短缺嘅啫。如果你人手都唔夠嘅時候咧，你何來提供服務嘅質素咧？係嘛？咁配合咗有啲智能化嘅設備嘅時候咧，就可以相應咧係解決咗啲人手短缺嘅問題，亦都可以咧係將一啲管理層咧係煩惱安排人手嘅時間咧，去處理一啲正面啲提升服務質素咁我覺得咧，對於整體嘅服務水平嚟講咧，係只有改善而唔會後退。我覺得用智能化之後咧，對整體嘅服務改善係一定有幫助嘅。我覺得係有提高嘅。不過反而會長我講翻轉頭啦，其實政府就未有如期咧去推行嗰個垃圾徵費啦。過往我認識嘅物管公司嘅朋友咧，其實佢都同法團啊、同相關持份者咧，都做咗好多唔同嘅準備嘅。咁其實目前呢啲準備究竟係點樣？即係下一面點樣走落去咧？點樣去處理呢個問題咧？行政方面咧，其實就主要都係購買啊、配備啊，同埋安排清潔公司啊嗰度做嘅啫。其實減省咗最大嘅工作係咩咧？係執行啊，即係去調查邊個抌嘢出嚟嗰度咧。咁減省咗咧，係呢一個無形嘅負擔。咁至於我哋最初做到個採購嗰個垃圾膠袋咧，其實好多我知道咧都係免費咁派翻俾業戶噶啦嚇。你當係平時嗰個膠袋等佢哋試用又好，因為政府只不過話停用啫嘛，佢冇講過話完全唔會做垃圾徵費噶嘛。咁我哋當一個 trial 咁，即係延後啫嘛，而家係啦，延後啫。咁我俾佢試下先，咁同埋如果你真係用咁細個袋嘅時候，你要點處理咧？咁其實都收到個效果嘅，所以跟住咧就。個減費嗰度咧，你睇到個數字係上升咗，即係上升咗嘅。至於你嘅人手安排咧，同清潔公司嗰方面咧，咁因為佢唔使做多額外，又要補桶又要成咧，個清潔嘅費開支嘅預算咧，我哋反而減低咗嘅。
嚇，各方面咧買袋又減低咗啦，清潔個人手又減低咗嘅時候咧，其實單從喺清潔方面個管理開支咧，我哋大約係減低咗大5%度嘅嚇。咁啊，另外咧，我哋講緊咧物管咧屬於勞工密集嘅行業啦。咁以往咧就都曾經話過咧唔夠人手啊，咁其實可能啲間數都唔可以咧分得太過散啊咁。咁其實而家目前嘅情況係點咧？縱然而家嗰個失業率去到3.8啦，但係我哋喺招聘方面咧都係掹掹緊嘅啫。因為都唔好忘記，我哋都已經係同國內咧揾咗幫手，就係有啲輸入外勞添㗎啦。原因點解咧？都係年紀老化啦，同埋經過完呢一個新冠肺炎咧，大家對於個生命睇法唔同咗。咁有好多就我唔好做到真係最後嗰日啦，不如我留翻啲時間去玩啦咁。再加上大灣區共同生活啦，我哋有好多同事退休咧，就已經唔喺香港啦，去咗中山啊、佛山啊咁樣啦。咁呢個人手係好短缺嘅，再加上香港而家我哋嗰個樓宇落成量啦，尤其是公共房屋啦我哋唔同類型嘅公共房屋啦，啟德體育園嘅落成啦，係需要好大量嘅人手去支援嘅。所以喺人手方面咧，係從來我哋都唔覺得充裕，同埋咧好奇怪喎，我哋喺招聘方面咧好少其他行業啊，譬如前嗰排話餐飲業業界嘅朋友，好似好多事情出咗嚟，咁我哋都期望喺嗰邊轉納佢過嚟，喂叫佢哋過嚟，喂幫我哋手。但係呢方面嘅我哋喺數據睇咧就唔多嘅，可能大家都係做嗰行係希望喺嗰行攞翻個專業。不過你咁講啦，做物管咧其實而家要考牌噶嘛，有物監局方面嘅監管噶嘛。係就分幾個層次嘅。如果前線嘅層次咧，我哋就攞保安員證。咁去到中層嘅管理主任咧，我哋就要物監局啦。咁同埋經理級咧，我哋更加要攞1級牌，同埋一啲另外嘅大學專業同埋一啲碩士嘅。其實而家喺我哋嘅行業咧，唔好講碩士啦，博士咧都已經係我初步數都已經超過100個㗎啦。所以我哋嘅知識型嘅企業咧，漸漸孕育成㗎啦。你自己睇翻香港咧，樓宇老化呢個問題咧都嚴重啦。咁其實好多唔同嘅大型維修啊，甚至可能咧復修等等啦。其實物管公司嘅角色係點？同埋當中其實喺嗰個同業戶方面溝通又係點咧？維修嗰方面咧，就等於人年紀大咗，梗係生老病死都有㗎啦嚇。咁樓宇老咗就睇下佢年輕嘅時候有冇保養得好唔好啦，係啦，檢唔檢點啦啫嘛。咁如果一啲大型嘅屋苑裏邊咧，因為佢個組織係比較強啦，咁個營運上嗰個經濟上咧係會好啲嘅時候咧，佢哋係多數咧有啲叫做計劃維修嘅。即係中短期嘅計劃維修，咁導致到佢嘅樓齡會較長嘅。但係如果去到啲單棟樓嘅時候咧，因為嗰個營運成本高，淨係人工都差唔多佔咗你個管理開支大約70%。咁變咗佢哋所餘嘅錢去做留翻俾維修咧係比較少。咁大部分嘅業主亦都因為係流水式啦嚇。我今日儲錢可能儲10年，你先至話同我整啊。咁我都唔知你幾年啦，我唔會搬㗎，我會賣樓，我會移民㗎。所以大家都希望咧就係應使就得使。你未係真係使，你就唔好話我聽同我攞錢住。咁呢個心態咧就幾普及嘅，所以大部分嘅單棟樓嚟講嗰個經濟狀況咧都係一般般嘅啫。用掹掹緊嚟形容咧就好貼切啦，因為佢哋唔想留太多嘅錢喺度嘅。咁當然咧物管方面咧真係牽涉到好多唔同嘅話題啦，一集咧真係講唔晒嚇。希望有機會咧再邀請咧黃健平先生咧上嚟同我哋咧分享嘅。今日咧多謝晒你，多謝晒。好多謝大家。